大家好，我哋係 Lolita， 開心！喺呢個禮拜日咧，就有 Lolita 同大家一齊啦。喺度首先問下你哋，想同大家拜個年先呢？咁啊，我哋 Lolita 首先祝大家新年快樂！係啦，就祝大家新年快樂！今日我哋呢一個跑步嘅活動咧，咁就同運動有關啦。知道你哋咧都喜愛運動嘅，當然你哋仲會跳舞啦咁。但係你哋有冇一齊約埋做運動嘅咧？除咗跳舞之外，除咗練舞之外，約唔出嚟咯，有啲人。誒邊個約唔出嚟？我印象中，我哋係一個好短暫嘅時間，我哋係有 PE class LTP，我哋係每個星期都會一齊去做運動啦，做 workout 啊咁樣。跟住但係咧維持咗大概2次左右咧係齊人之外咧，就好似有啲即係偏白雪雪嘅人就偏白雪雪嘅人啊，係啦，就好似從來都冇再見過佢咯喎。係咪我唔係最白雪雪嘅，咁係近中間嘅係咪啊好似我覺得係呢邊嘅，係啊。？OK，咁但係我想問下你哋嗰陣時嘅運動係包括啲咩咧？PE 堂可以包括好多運動㗎喎。我哋會操嗱，我知嘅，台我知啦，腿會操腹啦，會操腳啦，會操背，係啦，我知嘅。就係佢㗎嘛，邊個係領隊啊？但係呢件事，帶領呢件事嘅係邊個咧？你自己操係咪我背？我有教練嘅。咁但係最熱衷呢件事嘅成員係邊位咧？我哋大家都玩得幾開心嘅，即係我覺得大家上呢個Cindy 唔敢認啊。大家玩得幾開心喎。OK，咁當然希望就係跟住多啲唔同嘅機會一齊做運動啦。喺度問下你哋啦，幫自己叉電嘅一啲方法啊，或者聽歌啊運動係啲乜嘢咧？因為今日有好多嘅建議咧，啱啱完成咗佢哋跑步賽事啦嘛。你哋自己咧點樣幫自己叉電嘅咧？我會聽 Lolita 嘅歌。咩話？我會聽 Lolita 嘅歌，有邊個係嘅？你哋係咪嘅？咁同埋咧，以我印象咧，你哋應該都係好中意食嘢嘅，食嘢對你哋嚟講應該係好大嘅叉電活動啦。不過喺食嘢之前，當然就要將時間交俾 Lolita，俾大家叉電，聽你哋唱歌啦。將時間交俾 Lolita。找不到路向，如何醖釀叫世間可聽我分享？平凡像我這種女孩，聲音未夠鏗鏘，誰心裏璀璨就如夜空星浪脈搏，可一起閃亮。隨星河帶動脈搏，肢體語言，銀河係用愛滋養。不可一個獨承受，漆黑孤單的爭鬥，讓我獨個星雲上來聽候。我在發夢，你在發夢，置身宇宙，這維度裏盡頭，同編出星宿來合力，並發出熱與光去造就更多星球，七姊妹永伴我在旁，齊心追夢手牽手，晚空重遇數位明亮的隊友。講得出再沒難受，當晚可圈圈緊扣，令世上有些甜蜜藏背後。我在發夢，你在發夢，置身宇宙，這維度裏盡頭，同編出星宿來合力，並發出熱與光去造就更多星球，七姊妹永伴我在旁，齊心追夢手牽手，晚空重遇數位明亮的隊友。找得到路向，如何醖釀叫世間可聽我分享？凡塵俗世多少女孩，從前
哋 Lonely Talk 喺度再次同大家講一聲新年快樂！馬力全開，做咩都馬到功成。好啦，事不宜遲啦，我哋都唔等啦，送俾大家下一首歌《5種愛的物語》。情願輕鬆進入彼此嘅世界，情願一起散步，不用太快。Say you don't wanna be friends, never seen the other two ends。相戀那用空氣亦停止的表態，其實講真，只需細聽着心聲來感覺，對白比勇猛動人。來日追求可安心放任的親密感，你問題包裝過分得太誇張，太有震撼。Boy would you be mine if I could freeze time？ 願這種簡單相對可放慢時間。A little rewind over the night time， 願這種簡單相對可放下期盼。對你那用解釋，語氣也沒修飾，放肆也極舒適，心底的女孩沒壓抑，心聲也會秒讀到的，才是最真的，得你內心傾聽。哎哎哎哎哎！Red lights， 奉獻你說是愛的語言。Right time，you're right， 低谷裏緊急體驗。Hold me I'm drowning，I'm sobbing， 有種我唔敢接的 call when I'm falling。世界就算再為有你懷抱 ，I'm moving myself with your feelings。我是剛剛好走近，我是電話交叉吸引一對白比我慢動人。難得不用擔心，可信任的安全感。每日嘅心酸，但你我身邊也存在缺陷。Boy would you be mine if I could freeze time？ 願這種簡單相對可放慢時間。A little rewind over the night time， 願這種簡單相對可放下期盼。對你那用解釋，語氣也沒修飾，放肆也極舒適，心底的女孩沒壓抑，心聲也會秒讀到的，才是最親的。You know I'm crazy for you。Da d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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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da。當心裏孤單，也得你陪伴到底。Da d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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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da。當心轉身刻嘅等你燃亮到底。咁咧，我哋今日專登就係過嚟同大家打打氣嘅。有冇頭先係完成咗賽事㗎？都幾多人啊！今日天氣有啲熱啊，所以記得拉翻筋同埋飲寶礦力補充水分，得唔得？冇錯，所以咧，大家今日咧，我哋可以嚟到呢度咧，大家要同我哋一齊多謝 KKBOX 同埋寶礦力水達。咁大家都記得飲多啲寶礦力，去令到大家都好似我哋咁即刻衝去。咁為咗要同大家打氣咧，所以我哋就揀咗接下落嚟嘅呢一首歌啦。因為我哋覺得呢首歌咧，喺我哋好需要力量嘅時候咧，佢都係令到我哋係好鼓勵到我哋嘅，所以就希望你都會受到鼓勵啦。送俾大家，數到10。的瞬間，擂台上面離開，打輸了尚餘10秒鐘。但去到絕境，腎上腺素讓身體急甦醒，信念堅定。人生裏那絲絲烈性，然而敗局仍可給口氣走遠的再拼。因此當你
再見。送俾大家3分甜。
們快樂啲㗎。就當遊戲沒有盡頭，共同遊玩亦可有傷過亦好就抱別拍手，能夠笑着喊着那個失也別獨奏，笑着喊着那個失也。多謝晒 Lolly Talk， 喺度可唔可以俾一次最大嘅掌聲 Lolly Talk？ 多謝晒，我哋可以先到台下休息一陣，麻煩晒，唔該晒 Lolly Talk。呢個時候咧，我哋表演嘉賓咧繼續非常之精彩，我哋有阿芬、曾傲飛。